咦後面，哎呀周杰倫啊！哎呀死啦！佢我隔離啊！哇佢空先，哎呀你好型啊！你遮住咗啦，我知佢點啊？嗱露點佢而家，哇！我係懵切，咦？好核突啦！依家唔得啊！佢已經係我嘅人嚟㗎啦。Hello， 大家好啊！阿病杯話好想見 Alice 喎，我喺度啊，俾你見到啦。喺度佢好慘啊！佢咧我咪叫佢 download MSN 同我玩嘅，跟住咧佢唔識點樣玩 MSN 啊！竟然你識唔識玩啊？你唔知病杯我哋同伴啊，我都唔識㗎。唔係啊，但係其實好容易嘅啫。我知我知道唔知點講俾佢聽。我咪叫佢就咁打字，跟住撳 Enter 咪得咯。但係佢話完全唔識點樣玩，但係佢又識知道 MSN 係要有 email 先玩得咁好。係啊，佢有啊，佢就係有嗰個 chat room 嘛，佢已經 download 咗。但係咧，佢喺度話佢睇唔到我打字，又打唔到字俾我，但我唔明點解咯。但係佢又識得即係叫我語音交談咯。但係我喺度勁話我冇咪啊冇咪，但係佢係要我語音交談咯。但我哋冇咪啊，真係冇。嗰陣時有，不過俾我整唔見咗啦。係咯，同埋諗住遲啲都會換嗰部電腦啊。你換好啊？係啊，多謝多謝。唔使多謝有錢咩？我要我買電腦，你買床，買晒所有房嘅家私啊！唔該。我相信砌部電腦係平嗰啲家私。因為呢度好多人我哋都唔識嘅。因為係咪新人咧？定係你哋改咗個名啊？係咯，我又講一次啊！我介紹一下我哋個節目啊，大家聽住啊！我哋呢個節目咧就叫做愛麗絲夢遊仙境喎。咁點解我會叫做愛麗絲夢遊仙境咧？因為我叫做愛麗絲啊，我叫 Alice 啊，我叫 Jimmy。係啊，佢係我妹嚟㗎。我哋一齊出呢個節目㗎，就會逢星期三晚9點半至11點，就愛麗絲夢遊仙境啦。咁大家就繼續睇啦。冇錯冇錯。多咗好多新人喎，唔知唔係新嚟嘅，可能係其他節目嗰啲 fans 嚟嘅，我估。可能係。好啦，唔緊要啦，做埋我哋 fans。多謝晒，多謝晒睇我。哎呀，我有咩講咧？啊，大家琴日有冇睇寶老師啊？我而家日晚晚都追㗎。原來咧做唔識個零兩個字啊！哇，幾短啊，唔夠喉我覺得。咁你想點啊？唔知啊，寫份投訴。我諗住日日報啊，今晚都有啊。原來咧逢1至5都有㗎，寶老師。好好睇哇！琴日嗰個度咧係超級大肥婆師奶嚟㗎。哇！你咁樣話人嘅，唔係啊，真係冇睇咋，勁肥㗎。唔係啊，香港人嚟㗎，我估係近啦，竟然夠膽香港人好少夠膽咁樣啊！好啊，咁係好事嚟嘅。啊係啊，睇咗新聞咧話咩美國咧幾個月內咧經濟會復甦翻啊！我哋可能香港自己會。唔係啊，睇財經新聞咧 yen 咧勁跌啊！如果而家去日本就正啊。係咯，但係 yen 同埋美而家應該趁低吸納。好啊，我哋去日本買樓買車。唔係啊，我諗住勁入啲 yen，跟住再等佢升嗰時再放翻出嚟，唔知賺到。哇！你呢啲咁嘅諗晒呢啲咁嘅嘢，不過都幾好喎，我都試下先。係咯，不過唔仲可能仲會跌嘅，所以等佢再跌再買。唔係，但係點解我哋而家好似講到我哋炒晒？其實我哋呢個咧係財經嘅財經節目，大家留意。大家有咩心得探討下？我哋嗰啲好似我哋嗰啲叫做咩新聞嗰啲報導員咁嘛。係啊。恒生指數。哎呀係啊！你有冇睇新聞咧？13歲嘅男仔同埋13歲嘅女仔咧，生個女咧，跟住俾佢哋擺喺公園，擺喺廁所門口，唔知擺喺邊度，跟住就話要坐監係嘛？坐監9個月咯。邊個兩個都要坐啊？唔係佢阿嫲要坐，因為佢阿嫲抱 BB 拎佢，即係唔要啊！諗住係啊，因為哇咁勁，喺邊度生出嚟啊？喺屋企生出嚟。13歲兩個都係13歲嘅，但我真係唔知點解可以瞞到生埋出嚟添。係咯，唔通越細個生個肚就唔見嘅越好，即係唔關事啊！咁冇理由唔發覺㗎，大肚都係啊！我就係諗緊嗱，冇理由咁細個可以有地方匿㗎，冇理由即係個阿婆可以隱瞞佢哋，即係隱瞞啲阿爸阿媽，隱瞞到咁㗎嘛，生埋個女真係幾驚啊！係咯，仲有樣嘢講俾大家聽啊，就係咧前日咧我行又一城嗰時啊，竟然咧有個城市大學嘅女仔咧嘅學生咧係咩啊？嗰啲類似演藝系嗰啲咧揾拍嘢喎，無啦啦，我行下街，跟住佢喺後面嗌住我話喂，即係喺度嗌我。咁專問你拍咩咧？唔知啊，就係佢話拍啲類似
MTV 咁，總之拍得你靚嘅咁咯。咁請問佢知唔知你係 model 咧？佢唔知啊，佢就係話覺得我靚女咯，話佢已經 casting 咗好多個人喺 model 公司度叫人 casting， 但係佢都揀唔啱，跟住就喺街度見到 model 公司 casting 應該有錢嘅喎，點解冇錢嘅佢話，因為我試過咧演藝咧成日都會拍啲電影去參展噶嘛，咁咧都叫我去 casting 嗰啲，但係都講明係冇錢㗎。嗯，不過就會即係攞去參展嗰啲咧，可能有機會攞獎啊咁等等咯。咁而有個幾好玩啊！呢啲係咯，佢話佢呢個都可能會攞去參展嗰啲咯，所以我都幾有興趣。同埋佢話總之拍咪揾啲靚嚟拍咧，咁我諗佢會覺得我靚，咁諗住 keep。佢冇同你講基本嗰個冇㗎，佢話我問佢啦，我話我喺度唔係即係嗰日又一成嗰時，我已經喺度話嚇使唔使做戲啊？使唔使講對白㗎？我唔得㗎，喺度勁講，我要話唔得㗎，唔得㗎。我淨係識得喺度行嚟行去，唔識講嘢㗎嗰啲。跟住佢話得㗎啦，冇㗎啦。佢話會 send 個劇本俾我睇啦，但我都唔知點解會有劇本咯，冇對白都有劇本。咁即係有對白啦。冇啊，佢就話跟住唔係 MTV 啊？係咯，佢原本話即係呢個禮拜內會復我啊嘛，跟住佢就復咗我，叫我星期一去拍啦，話喺又一城度等我，跟住一齊去佢大學嗰個 studio 度拍啦。好似要拍2-3個鐘咁，但係咧可能仲未拍晒，淨係要拍，因為仲有啲外景咧要去中環度拍，跟住就可能分幾日咁樣拍咯。佢話咧已經喺啲 model 公司度揀咗個男 model 襯我啊咁嗰啲。係咩？係咁搞笑。係啊，好搞笑，我都覺得搞笑。男同學定女同學嚟㗎？女咯，係女仔嚟㗎，無啦啦喺度我後面就嗌住我，跟住我以為係邊個啦，唔通係啲記者嗰啲，跟住我以為佢想問我，又或者問我影相嗰啲，因為咧而家咧咪好多人做街訪嘢，成日都喺街度影 shot 啊，話影你啲銀包，影你啲衫啊，我以為係嗰啲啦，跟住原來係一個學生嚟嘅話，咁拍嘢，我都覺得好奇怪。就係咁咯。有人講好多嘢喎，咩？唔知啊，佢哋提起林馬斯，係佢哋講緊邊一個好啊？係啊，啲關係複雜，救命！咩啲關係？可能佢哋講自己嘅嘢。咩新人係老鼠啲朋友，不過佢哋識佢。哦，即係多咗嗰啲新人就係老鼠啲 friend 嚟。即係好啊，老鼠，多謝你介紹我哋呢個節目。而家又有人問我哋係咩節目啊？我哋呢個節目愛麗絲夢遊仙境啊。係啊。逢星期三我哋兩個主持㗎，我哋兩姊妹㗎。係啊，逢星期三晚9點半至11點啊，個半鐘頭同你哋傾下偈啦，閒談下咁樣。你近排有咩發生啊？近排有咩發生啊？你意思係咩發生啊？有啲咩特別嘢發生，或者有啲咩嘢？有啲咩做啊？又係嗰啲嘢做咯。呢排好少嘢做啊，我呢好多嘢。大事啊！大事就係公司出咗糧咯。係啊，你啊，但係點解無啦啦出糧？佢自己出糧定係你追數咧？我又追下佢，又拖下我，跟住之後就出咯。但係佢都係出咗9月嗰份糧俾我啫。佢10月嗰份都未出。Winga 係咪？呢個 Winga 同我哋 hi 啊！我哋又係 hi。仲有咩啊？M5 啊，嗨嗨！咩？佢話咩啊？咩？呢個咩字嚟㗎？老鼠近啊，係嘛？哦，近啊！仲有咩啊？我近排影好多雜誌啊，唔知你哋有冇睇咧？我聽日又要影啊！聽日影咩？聽日影東 touch 啊！你哋留意下，因為咧話俾大家聽啊，而家東 touch 咧賣咗俾星島啊。同埋聽日我會去casting咯，係一個永安嘅唔知咩嚟嘅。係啊，聽日嚟揾你啊！如果得嘅話，好啊！佢問我哋係咪孖生姊妹喎？我哋唔係孖生姊妹嚟㗎。你估下我哋有冇講到邊個家姐邊個妹啊？冇喎，有喎，好似有，好似講起我哋係家姐。係你家姐啊？算啦，我哋唔係孖生㗎，佢細我年半咯。但係咧細個嗰時咧，即係行親街咧，啲人都問我哋係咪孖生㗎？你記唔記得？即係同屋企人嗰時咧，記得啊！出街，咦係咪孖生㗎咁咧？係啊，孖女。啲人問我係咪家姐咯？唔係㗎啦，而家我似家姐㗎啦，係嘛？係嘛？我高過你㗎喎，我高。唔係嘛？快啲企起身比比先啊！真係，我受到呢個屈辱啊，好慘啊！哎呀，爭啲整到支咪。
咩啊？有人問邊個 Alice， 我隻 Alice 啊，熒光衫嗰隻 Alice。係啊，我係 JIMIGO 嘅 Jimigo 啊。阿 wing 佢同我哋 hi 喎，我哋又同佢 hi hi。係。而家係柴娃娃剪花節目。係啊，冇錯，我哋亂噏一通嘅成。我就會經常地發癲，佢就會經常地發夢咁樣。阿妹話已經執好晒，哇！阿妹佢話借部 PS2 俾我哋打啊，幾好啊！執咩啊？執咩？啲機咯，係咩？遊戲機係啊，係咩？係啊。但好似話 PS2 冇咩新咩，即係嗰啲 game。阿 Sammy 做咩啊？做咩又係周杰倫？唉咁樣，周杰倫唔好咩啊？周杰倫梗係考啦！哇！生日佢生日之前嗰日咧，17號咧。嚇佢幾時啊？周杰倫生日1月18咯。係咩？哇！黃你係周杰倫 fans 啊！係咩？佢生日佢幾多歲啊？24咯。哎呀，仲係咁後生。黃你係佢嘅 fans 啊！我真係唔知喎。佢有8個 fans 同佢慶祝啊！喺香港慶祝。17號咯，係。係咩？點解啲報紙雜誌冇講嘅？我睇報紙知喎，我睇《東方日報》知。原來我冇睇報紙啊，各位。我要上網睇。笨蛋啊！唔使喺有嗰份報紙，使乜上網睇下？咩？我行出街，啲人問我係咪定性，係張如成。咁搞笑。張如成好啊！我發覺咧，東德慈好中意張如成嘅。點解啊？期期都佢啲報道嘅，今期又有喎。咦？我覺得其實係懶係捧佢，懶係玩佢嗰啲嚟嘅咋。我估唔係啩？我覺得人哋係叻喎，咁細個識作曲唱歌咁。都係佢阿爸阿媽捧嘅啫，大佬你估佢真係唱得好咩？你試下行出嚟我公喉咁樣唱啊！即係啊，如果我係啲名門嗰啲，佢話張如成真人好型喎。周杰倫真人夠型咯，真人仲型啊！周杰倫真人啊，又大隻啊，輪廓又好啊，成個鬼仔咁樣，聽都唔知啊！有人問我話我講嘢唔係好似本地人啊，點解㗎？係咩？我已經正咗好多啦，講嘢。其實我哋係呢個廣州落嚟嘅，下下呢個太極，玩下呢個刀槍俾你睇下啊！大家唔好以為我你哋先喎。大家覺得好睇嘅就俾翻兩個錢作鼓勵咁嗰啲街邊嗰啲好中意咁樣鼓勵。咩贏過夏金城？夏金城係邊個嚟㗎？好耐前啲人，啲贏過下，但係唔知邊個嚟嘅。係咩？我哋年紀上係唔識得呢啲咁舊嘅人。係咩？喂，佢係邊個嚟？佢話嗨下我今日新嚟㗎，新嚟嘅咯，唔識嘅咯。哇！新嚟嘅你好，點解入邊嗰個條蕉咁嘅？你錯啦，其實佢係熒光綠色啊！你真係蕉咁啊！你冇眼光，冇眼光！你竟然夠膽咁樣話我家姐嚇？冇眼光啊！自稱亞洲真童咩嚟㗎？戚亞洲神童啊！真童啊！神經歌神，好搞笑嘅，點解你哋講嘢？係啊！你哋可以上嚟主持下喎。係啊，可以打電話上嚟啊，82338441上嚟傾下偈咁樣，同我哋傾下偈啊。係啊，或者大家切磋都好啊。你明呃錢啦，我哋明呃錢。00427啊，問你有冇花名喎？我有冇花名啊？等我諗下先。我嘅花名，你嘅花名嘅中學嗰時個花名啊，有冇啊？中學勁多花名喎。我講俾大家聽下，我唔記得咯，點算啊？點會？最叻你會好多花名，咁都唔記得。最記得嗰兩個咪咩金毛玲啊，咩白髮魔女啊，唔知乜鬼嘢啊，跟住又乜鬼嘢，跟住乜鬼嘢。點解要叫白髮魔女？唔知佢哋嗰陣時啲男同學。哦，因為你長頭髮係咪啊？嗰陣時唔係，我方溫夏天已經剪短咗頭髮噶咯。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哋咁嗌我，佢哋唔咁改名啩？可能。可能係咁啦。左邊嗰個有幾靚女啊？左邊即係邊個啊？左邊即係喺度睇電視我啊！哎呀，多謝啊！哎呀，係啊，放翻飛先啦，係咪先？即刻放翻飛先啦！真係，我都係新。啊，原來夏金城係的
士歌王嚟㗎，唔怪得知咁熟啦，話自己出碟㗎嘛，俾錢。我識啦，大家我識啦，我記得啦。係咩？雖然好熟，但我都仲係唔係好。阿肥 B 話俾我哋聽嘅。係咩？係啊。我都係中意嗰個咩啊？嗰個買空拍人嗰個男人多啲。啲啊成日冇我哋後面個 background 㗎，人哋後面嗰個好型嘅周杰倫嚟㗎嘛。係咯，咁話麻甩佬啊！我哋哎呀！我哋摸開佢塊面，哎呀，真係仔啊，冧死人㗎咋！咦，你哋個個都話要聽周杰倫嘅歌，好，陣間就播周杰倫嘅歌。好，播蝸牛嘅，蝸牛一播，蝸牛好聽啊！冇喎，原來大家世界末日。哎呀，總之我哋帶嗰隻 VCD 嚟啦。係啦，我哋有啊，係啦。哎呀，今日好正啊！我買咗我偶像阿 Book 嗰隻新碟啊，好正啊！今隻新碟咧好多快過阿 Book 嗰個韓國嗰個咧點讀咧？係咪死啦？我姓你頭先講佢名俾我聽係咪啊？Book 智仁啊，朴智仁啊，好似 Book 唔係 Book 啊，朴智仁啊，應該係博智仁啊，博智仁啊，係啊，就係嗰個咯，嗰個型女咧，跟住今日買咗佢隻新，哇，勁正啊！係沖咗兩豬腩肉入嚟。哎呀，點解咁全部啲人都係唔識嘅？唔係，有啲都識啊，病杯嗰啲都識啊。就係拎係咪都識㗎？朴智仁係咪啊？Book 智仁啊，朴智仁係啊。跟住我慣咗嗌佢做阿 Book 嘅，所以大家冇見怪。我將會以後嗌佢做阿 Book。我下次帶隻俾大家聽下。但佢人字都幾難寫喎，真係。係咯，哇，好近啊！識得打呢個字嘅音，向你致敬。LC 係咩學校啊？咩 LLC 啊？呢啲你啲同學嚟嘅喎，佢話係。哦，梁才咯。係啊。哎呀，我知啦。邊個？咩識㗎？梁咩玲啊？梁係啊。係。你又識？點解咩成日都又識你啲同學，又識我啲同學？我同一間學校嘅佢嗰陣時。點解你識晒我啲同學？咩？中一至中三。唔好理，我陣間就問你。咩成日時光機唔係嘛？咩成日溝女嗰啲啊？中學同學又識我妹啲中同學喎，幾奇啊！咧而家又傾緊手提電話溝緊女啊！係啦，話俾老細聽。老細快啲睇呢個節目啊！咩喺度傾電話。各位好啊，大家好，我係陸行鳥啊，陸行鳥，陸係陸行鳥個陸行鳥個行鳥係陸行鳥個鳥。哦，sorry，果然係好名，果然係好名啦，向你致敬啊！咩啊？楊咩？簡單愛啊！簡單愛成日都聽喎，好似我至愛嘅簡單愛。咁啊係。誒唔知啊，陣間 Van Van 揀咩歌啦？佢哋都要聽周杰倫噶啦。冇周杰倫啊？有喎。係咯。有。係啊。喺我後面咯。咩？唔識睇到識我係皇帝，係咪即係個真講翻你個 friend 先啦？咩玲玲係邊個嚟嘅啫？咪即係我中一至中三嘅同學，但唔係我見過未㗎？你見過嗰次銅鑼灣，佢咪喺後面拍我嘅？哦，即係住我哋附近嗰個啊？係啊！咦？但係佢你唔係翻咗去英國讀書咩？好似你同埋你阿妹同埋你阿妹都係去咗讀書係嘛？可能人哋喺英國都睇我哋咧，係嘛？可能係喎。哎呀，你係咪英國睇我哋啊？多謝你。佢好似話19號定唔知幾多號翻去嘅，唔記得咗咯。不過 friend 都翻咗去，希望都會喺英國度睇我啦。嗰係啊，梁雁玲啊！你叫梁雁玲啊？佢啊，佢叫梁雁。我叫咩名唔知嘅咩？我係叫梁雁玲。點知係咪你啲花名啫？係咪先？笨蛋！咁點知係咪你啲花名喎？係李近，我向你致敬。佢叫梁雁玲，真名嚟㗎？係啊。哇，梁雁玲你好啊！梁雁玲以前咪好出名嘅，係嘛？嗰個叫唱歌嗰個。哦，梁雁玲。係咯，以前好出名㗎嘛。而家失咗蹤，可能佢媽咪中意呢個名。Van 佬係溝女手，都可以係咁講嘅。睇下佢嗰啲咧，成日俾人奸到精盡益人亡嗰啲嘢，成日都殘樣。咩？所以我識佢啊？哦，呢個有冇先知嘅？原來你什麼都不要。咩啊？
阿喵啊，係哦係喎，佢同阿咁喵影，都睇我哋節目嘅，因為我叫佢睇咯，係咩？係啊，哦，佢好似俾咗佢同阿喵影嗰張相俾我，佢話阿 Andy 好怕醜喎，係啊。你有人係又是問我哋兩個叫咩名啦，又要重複一次，我叫愛麗絲，我叫錢米高，我叫 Jimigo， 佢叫錢米高啊，我叫 Alice 啊，我係笨蛋，我唔知講咩啊，算啦，我係彭慧玲啦，真名喎，人哋問我哋真名，我哋個真名叫 Alice 喎，彭偉君，彭係彭慧玲嘅彭，慧係彭慧玲嘅慧，玲係彭慧玲嘅玲。解釋得好。好，彭慧君寫就彭慧君嘅彭，彭慧君嘅慧，彭慧君嘅君。我知道你哋識㗎。梁雁玲，搞笑真係。係。唉，咁快上咩講咧？仲有嗰次我 casting 咧 cast 個唔知咩女。點解你有個 casting 我冇 casting 嘅？但係你多嘢影，我冇嘢影喎。我想 casting 係咪燉翻咧？大家同埋 casting 都未必揀㗎啦。係咪係？係咯。嗰個 casting 嗰女仔咧，就係原來咧同我哋住埋同一條村㗎，又係住喺青衣嘅。跟住咧，哎呀唔記得咗佢名，要攞佢張卡片出嚟。 model 啊又係。係啊，佢做幫我哋 casting 嗰個女仔啊，跟住佢認得我，佢無啦啦填完，因為我哋 casting 要填 form 啊嘛，跟住填完份 form 之後，佢話：喂，你係咪住喺青衣嗰度啊？跟住之後我話：係啊，點解你會知道我係邊個嘅？佢仲要咧知道我，即係佢睇完我地址同埋睇完我名之後，哇！你寫地址㗎？我寫埋㗎。嚇唔使寫喎，傻㗎！冇嘢做啊嘛，份 form 係得嗰幾行啫，咁梗係冇嘢做。淨寫名，你拍過咩幾多歲咁咪得㗎咯喎？我知啊，就係佢連地址都寫埋，佢就係係咁，佢就係連啲嘢都冇，咁咪見佢份 form 空空地咁咪填晒佢咯，係咪先？跟住佢話原來之前喺呢度做過嘢㗎，邊度啊？呢度啊？係啊 ，Wen Wen 我唔知佢識唔識啦，佢話叫咩名啊？唔記得咗啦，使唔使攞佢卡片出嚟？唔使間你同你研究。我唔記得咗啦，陣間我同你研究研究。佢跟住俾人炒咗好不水、好不忿咁嘅樣。咦？你個花名係小公主咩？係咩？有咁嘅名？阿玲玲四日講喎，好似唔好似我好多名，我唔記得啦。點解你會有個名嘅？唔知啊，各方各地、各界、各行各業嘅人都幫我改咗名，因為我個名係冇窮冇盡㗎。係啊！恭喜你啊，咁痛名！哎呀，舒米高踢波㗎。咦，頭先我諗到一樣嘢講，唔記得咗添，死啦！做咩？呢度有個人問嘢啊，見到頭先唔記得咗。Chimigo 中文翻譯喎 ，Chimigo 其實係人文翻譯，係人文名嚟。係啊，我會自己改名嚟嘅啫。係啊，你哋唔好以為係有翻譯㗎。係啊，唔會好似 Alice 咁有個愛麗絲咁翻譯，其實係冇嘅。咁其實賤米高咧都係我哋求其嗌下佢嘅。咁賤咁啊，賤人啦。係啊，賤人。你竟然自己懶係嘢咁改咗日文名咧？摸下傑倫先，唔好同你講咁多嘢。俾你摸啦，插佢鼻窿。哎呀，終於有我哋嘅人，終於就咁樣。嗰本書佢哋話 ICQ 等於愛死嬌喎。愛死橋，愛死橋。阿基啊，佢又翻嚟啦，佢話我件黃色衫好喎。頭先啊，有人話我成朝啊嘛，咁係好真係，簡直激緊啊！不過件衫我好中意，我琴日咧堅持要買㗎，朋友咧唔俾買啊，我咧係啦，我咧堅持死都要買完先肯走啊！我都覺得唔應該買，點解啊？200幾蚊我唔抵，點解啊？因為我買件都幾靚嘅，都係60蚊啫嘛。但係我中意喎，但係你嗰個好真靚嘅喎，我嗰個擺到明係露膊㗎啦，呢個都係其實。你嗰個通窿唔暖嘅，我呢個好暖嘅喎，擺到明呢個窿同大過我個窿。算啦，我同你拗，算啦，你呢件暖啲，你呢件抵啲，你呢件靚啲，你呢件有真靚，我冇真靚，我嗰件唔抵，係咁啦。咩？各位個個都喺度勁講你個名啊，賤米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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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嗰次 M 花又喺度勁話要 Alice 啦，係咩？係啊。哎呀，但係佢
睇過，我都睇過其他唔知星期幾嘅節目有 N 字㗎，佢咧都係好中意另外一個主持㗎，成日都話佢想追佢㗎。邊個？呢個 M5，即係上次佢咪勁咪即係喺呢台嗰個係啊 Angie 真人 show 裏邊嗰個啦。係啊，不過佢個 partner 咧，佢個 partner 叫乜名？長頭髮嘅咧，攣嘅。Michelle 係咪啊？哇，係咯，又係好叻啊！我係咯，你係呢台養品嚟㗎嘛？唔係喎，我好耐冇睇喎。喂，係啊，威威，我哋嗰啲集咧彈得咁緊要嘅依家。算啦，唔好而家問啦，而家唔好問呢啲嘢。啊，頭先我記得要講咩啦？有人話你條頸巾好靚喎。呢個我自己織㗎。係啊。不過點解會咁靚咧？嗱，你又要講多次啦。講咩啊？你要成日織嘢㗎嘛？係啊，我係織嘢嘅。大家唔知咁多新人喺度係咪先？係呢個點解我織得咁靚咧？因為咧我係懶嘅關係咧，我就織咗少，我整咗支咪啊，爭啲。咁咧我就織咗少少咧，就愛嚟整晒呢啲鬚鬚啦。咁咧，所以咧就可以咁靚。嚇，整晒？係啊。哦，我拆佢出嚟俾大家看看啊。我哋咧前嗰排咧仲送咗啲頸巾出嚟俾大家嘅，係咧前嗰排係嘛？舊年啊，舊年嘅聖誕前夕嘛，Halloween 前夕㗎，Halloween 之後啊，係啊，啲人咧知道咗我個妹勁中意織頸巾，日日喺度織嘢嘅，嗰一刻咧就喺度話要頸巾啦，咁我哋咧就已經我就將我屋企嘅全部就送咗出去啦。係啊，啲人有啲冇認領嘅嘢，咁就 van 自己收埋咗啦。係啊，自己啃咗佢啦咁咯。做咩有電話啊？你做咩啊？冇嘢。收錢做乜收錢？van 佢亂咁打電話溝死女嗰啲。係啊。又有人話織條俾佢得喎，得唔得喎？我買部織頸巾機織俾你啊！個個都話要，真係好唔掂下。喂，係喎，買翻部嗰啲機咧，咪大攤咧。你以為喺街度，我哋聖誕，我哋之前咧擺喺街度，跟住話人手條，係人手40蚊條咁啊，都幾好，我諗會幾好生意。咩？我成日黐嘢。你起身啦，俾我睇睇你喎，睇下你着咩喎？睇下我着咩？露下膊啊，使唔使咁樣咯？係點解啲人咁中意睇我哋着咩咁搞笑嘅？好，而家由頭梳啊，漸米高，落腳，俾翻個全相你哋睇下，睇全相啊！陣間講下。哎呀，捉毛，我見到條毛啊！你介紹下先啦，係咪先？哎呀，我等啊，好靚啊！大家睇到知呢個着咩啦？係咪？係啊，睇到啦，我呢度都睇到。嗱，講開睇全相咧，琴日咧我影相嗰時咧，我同另一個 model 一齊影嘛，咁喺度講開睇相嗰啲嘢喎，跟住咧就佢話咧佢睇過1000蚊嘅，即係有好出名嘅人啦，度睇相咧話覺得唔係好準啦，跟住之後咧又走去啲樓上銅鑼灣樓上鋪走上去100蚊睇全相喎，跟住笑到我死，話100蚊睇全相，話即係睇人㗎，佢話幾好嘅喎，仲要好抵咁樣咧，100蚊喎。咁啊信嘅話咪睇面相啦，睇相啦，睇埋時辰八字嗰啲啦，即係睇晒都係啊，就係睇全相咯呢啲，跟住咧有時你喺度話睇全相，好似好信唔過喎，但係唔係佢介紹信唔過，我覺得呢啲好似唔係好信得過喎。唔係咁睇相，唔知啊。佢話因為好唔開心，想去睇下相。開心邊個嚟㗎？走去睇相，識唔識㗎？你唔識㗎？係咩？係啊。不過我諗，如果你見到佢，都會知道佢係邊個啊，即係認得佢。有冇嚟㗎？係啊，即係成日影雜誌嗰啲嚟㗎。跟住咧話嗰個100蚊都幾掂㗎。同佢睇嗰個1000蚊個講啲嘢差唔多啫嘛，一樣咁細。跟住咧佢話可能1000蚊嗰個咧講得佢唔係幾心水，佢覺得100蚊嗰個順啲喎。唔係嘛？好搞笑啫，我覺得。佢咁樣，我覺得佢咁樣擺到明抌啲錢落鹹水海喎。唔係啊，咁都係玩下啫。我都幾有興趣去睇下全相。你好似咩都玩齊喎，你呢排玩水晶好似咩啊？你啲水晶？唔係啊，跟住咧，我打開水晶之後咧，跟住咧各方嘅好友咧，又喺度俾啲水晶嘅資訊我，又話咧要1條或者4條或者7條咁樣戴喎。跟住而家我得3條啊，即係我要買多條啦，係咪先？笨蛋嘅唔係啦，你俾人呃錢嘅咋啦？你呢度買咗成1000幾人啦。
唔係啊，人哋仲買得貴過我啊，仲話我你呢啲貴啊！你廣東道揾啦，唔該。廣東道嗰啲好貴㗎，有得講數噶嘛？咁咪我咪批發度，去批發度，我哋喺度講批發嗰啲假㗎，可能或者也許可能是啊。深圳20蚊條，阿媽去咗買啊！嗰日咧，嗰啲係假，係我同阿媽上深圳攞嘅，我哋咪做嗰啲褸嘅，跟住上去咧，跟住咧咪上次去咗睇水晶之後，佢好唔捨得走，佢想要嗰條紫色。係啊，跟住之後咧，我想去攞褸嗰時，佢又走喺度話：我想去嗰個水晶個2樓度睇啊！跟住話好咯，點知咧佢唔捨得走喎，喺度勁揀勁買，佢又買翻跟住啊，我等死啊！我叫佢唔好買啊，唔好買，佢係都要買，激死我喎！係啊，跟住咧，我喺度勁拉佢走，我話都唔緊要啦。佢唔係買我呢啲水晶，雖然嗰度嗰啲實係假，我寧願佢買呢啲都好過買嗰啲穿珠仔嗰啲咧。哇，激死喎！佢係都要買。幾錢先？如果唔係好貴下。幾錢啊？70唔知80幾蚊定100蚊，跟住講價先講到80蚊咯。唔係嘛？係啊，所以激死我啦！你翻去睇下，你叫阿媽俾你掃佢啲嘢嚟睇下，激死你係咪？即刻瞓我，係咪應該翻去掃佢個牆，跟住抄佢嗰條鏈出嚟？係翻深圳繼續講價，講到10蚊唔攞翻嚟，激死人啊！要佢找翻10蚊俾我哋嘅。M5 話介紹我沙田買喎，點解啊？係咪平啲先？係咪真先？但係我已經喺沙田買嘅咯喎，好似係係咯，我喺沙田買啊，笨蛋，我唔記得咗，笨蛋，沙田新城市廣場買啊嘛，係咪？我喺咧火車站上面嗰間啊，好大間嗰間咧，咦咁貴呢啲嘢？但係已經我講好平。你覺得有冇真係先？真係考？唔知啊，其實啲人話都係最緊要信佢咯。其實如果大家有個宗教信仰，都差唔多㗎咋。其實我覺得係。不過呢好似都玩齊喎，又話都係買嚟擺下安心嘅啫。我覺得阿家姐擺個神壇喺你屋企，擺個神壇，我覺得要神，我覺得要咯，喺度跳拜神舞。未啊！我哋買完，我要買埋插電嗰個水晶族啊！錢哇幾撳啊！係啊，呢啲你嘅我諗咗啦，哇唔係嘛？生日禮物，哇半年後啦係嘛？生日禮物，哇你知唔知幾貴啊？買我成副身家都唔掂喎，真係冇電腦好過買喎。病杯啊！問我係咪帶髮晶啊？係有冇當我係帶髮晶？喂，遲啲你養埋鬼仔，我好驚。養鬼仔死啦！唔會㗎，我唔會做啲邪嘢嘅。唔係嘛？你呢啲都係神秘莫測嘅東西嚟。跟住我琴日去 Page One 咧，咁就行 Page One 啦，就睇嗰啲水晶嘅書咧。佢哋啲書都係咁樣講話，可能有效嘅喎。因為咧，即係佢有靈性嗰啲嘢咯。信嗰啲咪有效咯。咁啊係，算啦。但其實如果佢寫得書嘅，我覺得佢應該都係信水先會寫一本。即係嗰本書，我真係諗住100蚊本都厚嘅，我好想買，但係咦書就唔好啦，書你就去圖書館。我好多書想買啊，真係行完。喂媽，喂哈利波特咧，遲啲會出埋第2部啊，會美國喺11月度出。係啊係啊，同埋咧，我已經見到佢嘅書咧，有一係人都知啊，係咪啊？有乜笑晒咁樣出？做咩啫？咁同人講嘛，同你哋講啊，依家吓，真係啊！男仔係唔同啲嘢，係會插嘴嘅。阿基好搞笑，佢話宗教信仰，我信 Alice 教同埋 Sharon 教嘅喎。喂，阿基咁，你今日有冇睇 Sharon 啊？今日有個節目有 Sharon 啊，哇幾似陳琳啊，好似李彩華我覺得。係咩？好似陳慧琳啊？係咩？咩啊？咩？李彩華係啊，勁似李彩華係。佢咧喺度介紹旺角嗰條街咧，即係有啲咩賣，有啲咩咧，哇幾靚啊，影得佢。咩啊？咩樣啊？你哋啊？出面喺度傳晒秘密晒咁啊！唔知想點喎？講咩佢哋？透露俾我聽。哎呀，今日阿 U 唔喺度，得翻我哋2個女仔，出面有3個男仔。唔係啊，但有2個男仔都係我哋嘅喎。咁係喎。有2個豬腩肉都係我嘅。跟住佢哋又喺度，哇！講開水晶，佢哋好多嘢講，又話：哎呀，晶咗好貴嘅喎，又話我哋，係啊，又話我哋玩神化咁。真係喎，好貴喎！我覺得水晶係呢排會最貴，因為連呢排咧，唔知係咪講得多咧，連雜誌都講埋咧，話唔知要擺啲咩陣啊，又話要買。係啊，咩吸收佢睇書都喺度話擺。又話唔知要擺喺一個咩唔可以，要擺喺啲可以有月精華、有風啊、有水啊，即係要有係咯吸收
到啲霧啊、風啊嗰啲地方度擺佢喺度叉電啊嗰啲咧，即係講晒呢啲咧直頭。但係我覺得其實都可以信下，但係我覺得太貴咯。如果喺個零售鋪頭度買就。邊個阿咪417啊？佢話咧連城廣場有好多好正嘅喎，我就喺連城廣場買嘅咯，沙田嗰個啊嘛，火車站上面嗰個嚟講啱嘛？唔係啊，你知大家要習慣下我啲語氣，我係咁樣講嘢啊嘛。唔係啊，你知唔知？但係而家好多零售鋪頭都係喺啲批發度入翻去㗎啦。如果唔係佢哋連明睇落可能係假嗰啲啊，即係有人同我講話，我唔記得邊個同我講啊。我嗰陣時同佢行金柏嚟咧，跟住佢我見到啲2047-120啊嗰啲啊，同埋 Anna Sue 嗰啲咧，我諗住見到好靚入去睇下咧。佢話：喂，唔好睇啦乜乜咁樣。佢話有可能係假喎。跟住我話呢啲都有可能係假。跟住佢話會冇得好似喎啲。但係咧一講起水晶咧，個個都叫我去百里買喎。係咩？係啊，真係㗎。因為咧 Sherwin 咧中咗層樓咧，就係因為喺百里度買咗嗰條610就中咗層樓喎，所以咧個個都飛去度買啊。係，同埋嗰個我哋得閒去睇下。我知啊 Sherwin。哎呀，點解個個都咁講咧？就係因為嗰陣時個化妝師同我講咧話你知唔知阿 Sherwin 咧佢之前咪買咗一個水晶鏈嘅，但係其實嗰陣時仲未知嘅，因為嗰陣時仲未做台慶，仲未話中樓嗰啲嘅。咁咧佢就同我講話阿 Sherwin 買咗啲水晶鏈嗰啲咯，問我有冇興趣買咯。但係嗰陣時我就覺得好貴，我就唔想買噶嘛。跟住之後睇翻台慶咧，話佢買水晶，跟住又話好勁，真係有效嘅，係好勁嘅，好勁啊！好，我去嗰度買條610天610天，即刻興奮到要黐脷根啊！係啊！我有咩水晶？哇！佢啊呢度好勁啊！佢話俾1折我喎，真係？係啊！佢話喂係咪先？我帶你去買，我叫佢俾1折你咁啊！真係？我已經同佢講到6折嘅咯喎，嗰時我已經真係有1折嘅話，嗌唔埋我唔該。我想買嗰個我呢排腰關節痛嗰啲阿婆啲風濕嗰啲係咁。係啊，你要帶下喎。係啊，係啊，你唔夠91歲嘅。唔係喎，我發覺咧我都會腰酸背痛㗎。姨媽到嗰時。咦？我懷疑係嗰陣時踩咗落我度啊！嗰陣時啊，我瞓緊覺啊，咁我哋上下床咁樣噶嘛，咁我就通常瞓下邊，佢就通常爭上架床瞓噶嘛。跟住咧，佢唔有次咧，朝頭早啊都未瞓醒我，跟住你唔知接到個電話咧，無啦啦一嘢跳落嚟喎，踩落我啲肋骨度。邊有啲咁嘅事啊？有啊，你唔記得啦？嗰陣時仲係唔知中1、2啫嘛，你踩咗落我呢個位啊？係咩？係啊，即係大家點解踩唔到你條骨啦？咁就要算。唔係你踩到我呢度扁啲嘅你。咁嚴重？係啊，我連啲骨扁啲㗎，呢邊腫少少㗎。我唔理啊，你要賠償我一切嘅損失啊！我唔理啊，你送翻阿基，你會賠償你一切嘅損失，都唔關佢事，唔關佢事。如果係你踩我啊，我要你送翻所有嘅水晶610，唔知咩晶，馬佬送啲馬佬俾我唔該。咩姨媽咩姨丈係姨丈，你老婆嚟咗。我唔係話姨嚟咗，係如果有姨媽嗰時腰骨係會特別痛。我唔係喎，我係不嬲都會痛。係啊，啲老人家第時風濕風死你。唔係，我懷疑。同埋咧，喂，係咪濕頭瞓係會頭痛嘅咧？唔知咧，究竟有冇啲科學根據咧？但係啲人話好似有，個個都話有嘅。係咩？我咁耐以嚟都未試過喎。但係一個二個都話有嘅。但係啲人話咧，老咗之後咧就會頭痛到死嘅。我心諗咁我年近歲晚嘅大佬咪咁會死緊死，個頭一路係我死於頭痛㗎。個頭一路係咁發嚟，唔知點算？會唔會咧死於頭痛？唔知點算啊！頭一路係咁發咧，到咗老之後咧，老咗嗰10年係咁發個頭。咩又開始姻緣？咩 Lulu 叫我去學腳踩按摩啊？我唔明喎。哎呀，今日咧行講唔講得㗎？GOD 可以啊，講住好啲啊。係啊，裏邊有啲咧腳
板嗰啲嘢咧，俾你踩愛嚟嗰啲叫做咩？點穴嗰啲咩啊？唔知啊，穴位按摩，穴位嗰啲咧，板係嘛？嗰啲拖鞋啊係嘛？唔止拖鞋，直頭俾你踩住咧，勁即係好突嘅一支嘢咧。我諗有咁踩咗落去，唔知點算。好似鏟釘咁啊！係啊，唔係好粗同埋好大粒好深噶。咩媽成日同我講古仔，聽到我煩啊。係咩？濕腳瞓會腳痛。呢度有邊個濕腳瞓會腳？有機會濕腳痛咩？點會濕瞓會腳痛㗎？咁如果濕腳啊，啲皮啊都索晒佢啦，我覺得冇可能，呢個冇根據啊。係啊，係咯。同埋咩啊？我戴緊粉紅晶，喂係啊，粉紅晶係助長呢個愛情嘅喎。人緣有冇效先？係咯，有冇效啊？咁我除咗呢樣嘢之外，其他我都要戴下。Miko， 我死於經期。係喎，失血過多啊，會導致死亡。喂係啊，係咪啊？嗰陣時咧，我唔知點解咧讀唔知。仲係中一至中三啦，跟住有個阿 Sir 咧勁賤格噶嘛，佢同我講咧話咧有個女仔咧夜晚瞓覺嗰時咧，因為 M 到流到成張床嘅血咧，跟住朝頭早話佢唔知失血過多死咗定咩？講嘢啊！我懷疑佢真係講，我懷疑佢真係吹水你啲阿 Sir，但係佢真係咁樣講我，跟住幾驚啊！嗰陣時聽完之後。M 發問件衫係咪有個德國旗嘅 logo 喎？呢個咪德國旗啊？係啊係啊。點解佢咁樣都睇到㗎？哇好勁嘅，咁好眼力嘅。呢個係登姑娘度買嘅，再介紹一下，190蚊喺銀座度買。哇！點解咧？你次次去到都買衫，我次次去到佢都冇開㗎。係咩？係啊。我次次去到佢都有開，但係我有陣時覺得佢好似好唔抵，因為佢其實呢啲衫咧係就咁唔知幾多入翻嚟，跟住之後就加啲橡筋，加啲咁嘅嘢，即係跟住咁整翻件咯，唔係你啲整咯。你覺得好唔抵又要買？有地方俾我擺去買先得㗎。好 ，Kelly 聽到嗎 ？Kelly 即刻推車仔，即刻推車仔，推車嗰扎啫。係啊，小販嗰扎，旺角又多一檔，唔係擺喺髮型屋度賣，幾好喎，幾好啊，幾好，應該好生意喎。喂，不如咁，我整翻幾件俾你哋，我嚟咧剪頭髮嗰陣時着住，幾好。都好喂，你整個 cutting 間俾 Gary， 好好，咁好有型咯，係幾有型啊！跟住 Gary 攞出嚟咧，就話我女朋友整㗎，係啊，係啊，跟住就介紹俾闊太，喂闊太呢個啱你。應該好好生意啊！結婚㗎我，係啊，我好快儲到錢。哎呀，好想嘔喎！唔可能流咁多血啩？哇，係咯，我都覺得係啊，唔好話唔會流咁多血啦。我咧，我個 friend 啊，阿 May 咧，1個月2次經期。係啊，唔係啊，成個月啊，得1個禮拜係冇經㗎咋。唔係化。係啊，好勁啊！佢咧嚴重要睇婦科醫生，睇下咩事。長期下體。唔係嗰個 May 啊，我中學同學嗰個阿 May 啊，愛星小美儀啊，佢叫做好細粒啊，真係愛星小美儀。長期下體流血都幾驚。好核突啊！你名咩下體流血，好核突啦！好變態！我哋呢個大家係咪開始進入巔峰期？咦！我哋搭3點嘅冇得去屙豬㗎。我哋翻嚟再講。係啊，我哋播咩啊？而家佢哋要周杰倫啊嘛。咩啊？世界末日啊！大家留心聽啊！係我哋屙豬，屙豬。係。喂，我哋屙完豬啦。係啊。講緊咩？我哋頭先啊係啊，講緊我個愛星小美嗰個同學咧，佢啊經常下體流血。係啊，好嚴重㗎，真係要睇晒醫生點解會咁勁啊！佢咧好瘦，真係好瘦咧，你都見過，係好細粒嘅食都有佢嗰個。冇啊，佢冇嚟啊，因為咧佢拍咗拖之後咧，哇！我哋啲同學聚會佢都未過嚟啊，真係。係咩？係啊，跟住咧掛住冧喺佢個。跟住我哋今個禮拜6咧就約出嚟，大家同學聚會又食飯啦。咁唔知佢會唔會出嚟咧？唔知佢仲冇呢個病咧？經常先冇啦啩，食藥嗰啲真係要食藥
啊佢。係咩？係啊，跟住咧真係咧得一個禮拜咧係唔使用筋嘅啫喎。係咧，日日都要用筋，我覺得佢會嘥好多錢咯。我聽到你個羹咧係匙羹個羹。係啦，阿 J 真係好勁啊 ！Lulu 咁啊 ，Lulu 好似同阿周杰倫握咗手，係咪啊？係啊，咪講過好多次咯。你上個禮拜已經講咗。你就好啦，我死都要聽佢啦！你就好啦，你就好啦。佢哋話我哋今日失晒紅喎，冇啦，好正經。失晒紅唔係嘅，其實幾溫文爾雅都有嘅，幾溫文爾都有。係啊，我好熱啊！我着得太多衫，我着咗3件衫啊！你知唔知道？剝衫啦，哎呀，我哋又轉咗啦！我哋個 background。喂，邊度嚟呢啲相？點解未見過嘅？哇！呢張好型啊！呢個幾型？係咯，喺邊度嚟㗎？阿 V 度嚟，住講電話喺度溝緊女啊！頭先我仲同佢個女朋友講咗幾句添。話佢成日呃女仔，成日俾狐狸精吸乾啦。佢話佢跳啪啦啪啦時，同個女仔就溝咗佢啦。咦，好核突㗎！我成日覺得跳啪啦啪啦嗰啲人好核突㗎。喂，快啲示範一下啪啦啪啦。Van 仲要咁高喎，Van 跳啪啦啪啦咪好型。阿 Lulu 話咧，如果阿咪咧，唔係即係我個愛小美咧，俾佢知道咗我話佢有病，嬲死我喎！但係我都唔想咁樣話佢嘅。但係因為佢真係好嚴重呢個問題。係。如果你唔講開呢個話題，我都唔會喺原我個外星小美兒有個咁嘅病。但我諗而家冇事㗎啦。冇事啦。但我都唔知點解佢人仔細細流咁多血咯。其實係咪真係會傷身㗎？唔係喎，其實係咪佢咩啊？嗰啲係要嘅血，但係我唔知點解佢會咁多唔要嘅血㗎咯。唔係啊，話咩連埋啲卵子一齊噶嘛？啲卵子腐爛跟住變血咁。係嘅咩？我唔知㗎。莫非佢一個月出幾？俾翻晒先生嗰啲嘢係咩？係我唔記得。其實我唔係好記得。咩？佢哋講咗嘢咩？七哥啊！阿偉話佢 wallpaper 都係用緊呢個 background 喎，咁正我又要 background 嘅 wallpaper。係。今日咧，頭先我哋咪去聯合嘅，係，跟住咧，我見到我之前翻工嗰個懶娘啊，跟住咧佢見到我，梗係同佢啤翻兩句啦。跟住佢話好似阿 Julian 啊，係咩？係啊，佢話你好似嗰兩個孖妹其中個咧，嗰個咧咩阿嬌咧咁樣，係，跟住之後我咧係咩？哎好生意啊咁嗰啲咯。恭喜你喎，靚女嚟㗎！哎呀，多謝啊！頒個廁紙俾我先。哎呀，好開心啊！你係一獎都送俾我家姐嘅。你係嗰啲叫咩啊？Twins 加入嗰啲新成員嗰啲。係喎，都好，第三個成員都好。咦，阿 M 翻話佢今日都有去聯合喎，點解我哋講親啲乜嘢你都話你有嘅？你都話佢都啱嘅喎，講親啲咩？佢可能係周圍遊蕩，呢啲就係真富財，即係真咩？嗰係咪真造財？真造財嘅阿哥定細佬，周遊列國，周圍都有你嘅字跡嘅。因為Iceman 啊，佢話食緊飯啊，聽到你哋講呢啲嘢，佢話好嘔性我。咁係好意思啊，令到你想嘔。咁咪好咯，瘦啲食少啲飯幾好啊 ，keep fit 啊。係啊，應該啊，就嚟夏天㗎啦，冬天過咗就春夏咁樣。咦，阿 Erica，頭先我同佢講咗幾句，個 Erica 終於上咗呢個 track 啦。邊個？我隻 Alice 啊，頭先同你傾咗偈嘅。邊個啊？唔好俾佢呢個人呃咗啊，知唔知啊？小心啲佢啊！係啊，佢講個電話添啊，有可有嘅。係啊，笨蛋嚟㗎。介紹你識先，呢個係我妹子 Migo 啊 ，Erica。Hi， 係 Jimigo 啊 ，Hi。佢喺度勁笑咯。佢有電話喎，收到個 telephone。哦。Hello Erica。係啊。你點解打電話上嚟嘅？咩啊？你點解打電話上嚟嘅？揾我啊？講緊電話啊嘛，本身。你係咪 Van 個女朋友嚟㗎？唔係啦。係咩？佢
陰水成喺度笑喎，好似好開心。係啊，佢一同你傾電話個樣就冧冧咁樣。係啦，連我哋屙豬嘅時間都唔記得咗。係啊，佢係應該成日比較串咯，佢好開心。因為佢話似佢冧冧咁樣。通常對住中意嘅人都會係咁噶啦。哎呀，唔係啊嘛，你分分都係你出去打你你發展咗好耐㗎啦。佢唔係，唔係啊，即係近排㗎咋。人哋話你朋友嘅啫，我哋只不過朋友嘅啫。即係朋友發展咗都一排㗎啦。唔係啊，只不過係好識咗冇幾耐啫。係啊，哇！咁佢真係幾冧下㗎喎。唔關事。哇！咁樣真係周遊列國嗰扎嚟，佢周圍識得啲女仔，點解？係咯。唔好咁俾佢呃啊！知唔知啊？笨蛋嚟㗎佢。你啊咩？大班女仔你收工嗰時都㗎啦。勁毒我哋，我哋出唔到呢個門口。係為咗呢啲去溝女，我哋為咗衝出去，我哋個玻璃度衝出去。俾啦！我哋會唔會阻住你談情啊？係啊。點解會咧？即係同你哋講嘢多過同佢喎。係啊！你哋平時有咩講嘅啫？阿 Wing 係咪打電話俾你嘅啫？佢嗰排啲話，係啊！講埋啲廢話啊！你做咩㗎而家我做 design 㗎？design 㗎？咁 design 啊？ ，web 啊。吹水喎！咩話你吹水喎？嚇？咩話你吹水喎？佢嘅水啊！你吹水啊！哇！佢條嘢點解我冇睇到啊？算啦，我哋唔好問啲咁正經嘅問題，我哋都係講翻你嘅每嘅感情問題。冇講嘅問題，我呢個朋友喂，咁關啊，問啲最簡單啦，你食咗飯未啊？未啊？我做公司啊，死啦 Wing Wing 仲約佢食飯？你喺邊度做嘢㗎？我係而家喺中環咯。係咪啊？中環啫嘛，即係葵涌好近。係咯，好你哋約埋一齊喺銅鑼灣食飯，一條火車你就到啦。係死啦！搞到人哋都唔知講咩好啊！唔使講，Wing Wing 陣間會接你嘅啦。係啩？冇啦，我會好驚咯咁樣。喂，咁靚唔靚啊？Wing Wing 佢靚女啊？佢頭先話 Erica 成男人咁，不過通常都係咁樣講噶啦。係咯，而家嬲人哋啊，心好靚嘅。係啊，其實底女咧就話：哇，好靚啊！男仔頭都嚟，好靚。係啊，咁樣。哇，爽朗啊！哇，爽朗啊！我啊，跳下啦嘛，我哋好邊啊！係啊，喂，跳下啦嘛，我啊。點解你會去跳 Pala 嘅？嚇，中意咯。咁而家你哋有冇成日出嚟去街㗎？係咩？冇喎。冇㗎。咁我都係咪未 Wing Wing 主動攞你電話㗎？嚇？係咪 Wing Wing 主動攞你電話㗎？唔係喎，係咪咧？佢叫我打俾佢咯。交換電話啦，係嘛？唔係咁無聊嘛，佢都無聊噶啦。我諗 Wing Wing 都係一個好男人嚟嘅，你都可以肯下。佢唔係啊，我信佢啊。佢 tip 人咯。貼人啊！識人。點解咁樣話佢嘅？有咩貼啊？講嚟聽下。嚇！成日打嚟講埋啲火收。喂，佢有冇同你個黃埔嗰個遊樂場啊？冇嘅，佢想同第二個啊嘛。佢之前玩到俾人吸乾咁樣樣。哦，你話佢俾人吸乾啊嘛？係啊。佢頭先講咗啦。係咩？咦？我哋講咩？佢要唞唞。喂，啲人話走喎，即係點啊？即係黐線。吸我啦。你哋繼續談情啦，我哋繼續講翻我哋。係，我哋講翻我哋啲無聊嘅嘢。咁我哋講得好啊！我哋睇下呢度想我哋講。阿基話咩？哇，男人婆好少有啊！但阿基好似咩都啱咁嘅有。其實阿基都係一個溝女嘅聖手啊！係啊，原來如此。你都幾好笑噶嘛？我哋唔係媒人婆，我哋純粹白下阿 Wing Wing 識咩女仔，同埋嗰個女仔驚佢俾咩呃啊嘛。係啊，咁就講下嘢。係啊，驚啊 Wing Wing 係咪 Erica 幾好傾啊？頭先係咩？係啊，我頭先同佢講電話時幾好傾㗎，但係而家佢我哋上咗唔係佢入嚟同我哋傾咧就少個嘢講，唔知講咩，可能我哋兩個喺度勁嘈，可能大家緊張啦，望住係好緊萬千嘅觀眾，你哋緊張。又幾緊張啊！你整到我膊甩晒咁樣，睇點先？我哋而家為咗提高呢個收視，你犧牲下啦！哇哇！驚你即刻入嚟揼你嗰咋咧？哎呀，我唔驚啊！ Gary 唔會揼我㗎，我係家姐嚟㗎喎。好，咁我就露多啲啦。嗌家姐㗎，點會揼我啊？露膊嗰陣，係咪好嘛？
話我哋呢個節目好似成日都講 Van Van 喎咁。好，我哋就因為佢哋就係我哋嘅話病，好所以一定要講，每一集一定要講佢。好，Van Van，你係俾咁多人投票，你要一筆勾銷，goodbye。係佢哋唔中意講你，係啊，goodbye。哎呀，佢哋要瞓覺啊！咩啊阿佢話肥 B 啊，係阿基同阿李雲迪好鬼似啊，真係，你覺唔覺？即係上次打邊爐坐我隔離嗰個啊。哦，係啊，好似你個髮型又似喎，勁似你雲個迪。髮型最似阿基係咪先？咁啊，你睇你識彈鋼琴嗰扎，佢係中國版木村，你係香港木村。咩機？呢個莫非你已受我？受你咩先？受你個賤兔公仔啊！係啊，佢送戰隊公仔俾你㗎。係。咩？你兩個呃人多啲，我哋兩個呃人多啲，都係㗎。我哋都係溝仔成手嚟，即係唔講你唔知。你睇下我哋呢啲咁嘅呃人樣啫。你咁樣俾我哋我哋就連公度傾偈，冇錯，你睇我哋個節目，連中落啲巴度啊，啲 disco 啊，落啲 wave 啊，度呃咗1000-2000個仔咧，好少，真係好少。但係一個月可以呃1000幾個都真係幾勁。阿 Lulu 問阿 Van Van，你係咪覺得自己好型喎？你會點樣回應咧 Van Van 話佢係封嘴嘅，佢係唔會回應呢啲咁嘅問題。係啊，Lulu，我俾你答，我諗佢覺得自己都幾型下。點解費事理我哋？我哋都係唔好再講名，我驚啲人喺度瞓係咯，覺。佢做乜係咁講佢？佢已經俾我哋勾銷咗我佢，一見到佢就好忍唔住想講佢。佢已經俾我哋勾銷離場。咩嚟㗎？阿 Van Van 話佢走 Q 嘅路線喎。係咩？嗰個 Q 仔嗰個名就係阿 Van Van 嚟㗎啦，大家知唔知道？嗯，係啊，QOO 啊，喂咩啊？M5 話 Jimigo 我要 Alice 喎，我點樣將佢俾你咧？都幾難嘅噃，你都幾好笑嘅噃，我都唔知點樣答你嘅噃。落巴及乾人，落巴咧將啲 Radio Republic 嘅網址係咁周圍貼咯，好，我哋係時候睇下書有乜講，有乜話題啦？有豐胸啲廣告喎，豐胸丸有冇嘢講咧？你會唔會夠膽試豐胸丸啊？我將會試下，真係會試啊！真係會試。點解咧？點解咁想試啊？真係會試啊！如果有，你真係會試。你繼續講，係嘛？到最後嘅答案我都話係。我話最奇啊！大家黑暗嘅點解我哋呢度睇好似點解黑暗㗎？咁顯得我哋有啲輪廓咁樣都係，即刻打咗嗲先，即刻我即刻加翻少少毛俾自己，哇幾型！大 B 咩係低 B 㗎啦？點啊？你要我呢個妹啊？冇得唔要啦！有咩講咧？我哋而家話講都發完癲之後又唔知講咩。Jimigo 有個人好幼稚，同冇錢扮有錢啊！我哋不如講下呢個星座嚟。我唔明 M 呢個講咩？咩 Jimigo 有個人好幼稚，同冇錢扮有錢啊！即係話嗰人好幼稚啦，又話嗰人冇錢扮有錢啦，但係即係邊個我都唔明。嚇，你都幾好笑㗎噃！冇話題，你哋今日好似姑詞話木村個阿基係佢個阿哥嚟嘅喎，即係姑詞係阿基個手嚟㗎，係咪真係？呢個疑問句 Lulu 話我仲未回佢信喎，係啊，我哋爭佢哋相，因為我哋仲未影相，所以回唔到信。即係我覺得會欠到出年為止啊，都應該會寄到俾大家。我哋如終有一日，我哋有呢個興致去影相嘅時候，不如影啲唔係因為我哋嗰部機壞咗，不如喺電腦度 send 啲俾你哋算啦，好冇啊？我唔識㗎噃。叫 Van 啊係啊，我有 email 啦，我終於有個 email 啦。咩啊？我講俾你聽啊，講俾我聽。哎呀你好開心啊！我即管講俾你聽，你開心下。你咩 email？你終於識整 email 啦？其實係阿 Jenny 幫我整嘅。係 Hotmail 啊？係
係啊，後尾又可以同佢玩 MSN 喎。係咩？係啊，我唔識玩。你叫 Kelly 教你。好啦，喂，你都未講大家聽，快啲講俾大家先啦。係 Jimigo，跟住底下有一環，跟住就底下嗰一環叫咩啊？我想知。咩啊 ？underscore 唔知道啦。我成日都唔知嗰個咩底下嗰一環叫咩？原來叫 underscore。跟住咧，跟住之後就咩啊？星哦，棚啊，棚，即係 PANG 啊，跟住 @hotmail.com。係啊係啊，大家記唔記得？我重複一次 Jimigo underscore png@hotmail.com PANG 係 Jimigo 佢嘅新 email 啊，係啊，新 email。咦，我哋打入去啊，叫我哋，你打咗啊？咦，但係喎，係咪？我哋發機慢。哎呀，好近啊！咩底橫啊？佢話咩底橫 underscore 咪底橫咯，係咩？係喎，底橫喎。喂，點解你好似輪胎咗幾排，但係呢個唔係我嘅錯噃，係邊個嘅錯咧？呢個當然係我腦袋嘅問題，即係你腦袋嘅錯。完全係唔關我本人嘅事。咩唔好啦？咩上次落巴黎同周杰倫碌溝死晒啲女，搞到飲滿酒。咩啊？即係咩啊？佢話咩啊？唔知啊。阿妹問你做乜唔用 Jimigo@hotmail.com 喎？唔記得咗密碼，係咩？係啊，你有兩個啦。係咩？嗰個咩嚟㗎？第二個 Jimigo@hotmail.com 都係佢嘅 email。即係咩啊？但係點解你有兩個 email？喂，我自己抄底先啦，我自己都唔知。我唔對佢驚佢記低，我抄啊，黐住佢真係。係廁紙，哎呀，寫揮春，你講啊，我會抄低㗎啦。阿偉話你個 email 平凡喎，咁點樣先突出到呢個 email？如果你話點樣要突出啲咧？我點咁？如果突出啲會好容易唔記得。你可以話係香港青衣長坑村裏邊嘅一個小女孩叫 Jimigo 姓彭嘅@hotmail.com 都得嘅，但我會唔記得。你自己呢個咩啊？呢個叫咩啊？另外嗰個叫咩名啊？另外嗰個 email 叫咩名？哎呀，我寫俾你。哦，好煩啊！哎呀，我寫咗我自己嗰個妹。笨蛋，笨蛋啊！有個笨蛋。咁你講下嘢先。Jimigo 好少 online 啊，係啊，因為掛住拍拖，唔係噃，係因為呢排咪前排老妹放假就冇得玩啦，跟住呢排咧部電腦成日壞喎，咁又唔玩啦，跟住我自己懶又唔玩喎，所以咧就係冇玩。你呢個密碼幾多？你自己記得㗎啦，好似我都係一樣嘅，好似咁樣喎，係啊，都幾易記嘅。如果唔係，我會唔記得㗎。俾翻個揮春你先。好嗱，得埋啦。大家睇唔睇到嘅咧？唔知。睇唔到，睇唔到。阿基問我哋過年會玩啲咩喎？我咧聽日就會去搞簽證，跟住之後咧兩三個禮拜我就同佢去台灣，諗住去台灣玩，咪順便做買嘢，但係唔知成唔成事啦。係啊，我諗住唔知嗰度咧有冇啲酒店租可以住1個月或者住半個月。係啊，而家香港咧有啲咧係幾千蚊租，費事租間屋啦，空又殘又夠，係咯，又好似住酒店舒服又唔食，有人係方便啊嘛。但係酒店硬係覺得恐怖咁樣。咁我哋兩個一齊就唔恐怖噶啦。咁啊係。仲有咩咧？咩整多個 Jimigo1216@hotmail.com。哇！阿妹唔識咁多嘅喎，email 咧就一個就其實夠啦，最主要都係用過一個嘅啫，唔使整咁多個。我發覺整3個我冇咁嘅能力睇。就算我有咁多個，我都係用睇嗰個嘅啫喎，唔會睇晒咁多個嘅喎。就係咁樣咯。其實要咁多個嚟都唔知做乜。錯。咁呢排有咩做咧？我霸晒啲 email。呢做咩而家停咗嘅？我唔知啊，佢而家停咗，你想講咩？咯，係個喉嚨冇。係咩？咁我講下我啲嘢啦。呢排我咧跟緊阿 Kelly 學緊呢個電腦啊，學緊執相啊，學緊
遲啲要整網頁，我嘅夢啊，夢想，第一個夢想唔係係我發夢個夢啊！咩夢啊？你個網頁好似叫做夢啊？唔係吧？係咪同我㗎？係咪你同我嘅網頁啊？唔知如果我哋有多相，我有好多相喎，同你講聲先。哎呀，真係好嘅啫，你執晒我啲相先，真係好嘅啫。不過其實你咁靚女，有咩好執咧？係咪先？係咪咁？係咪執咗啲眼袋嗰啲啊？係啊，係咪啊？執眼袋，教執咗眼袋好似公仔咁樣。係啫，咁係咪教你執呢啲相？係啊，執密嗰啲人啊？係啊，係係啊，咁搞嘢，執到你冇咗嘴巴咁樣。係好喎。我幫你執一張冇嘴巴嘅相。咁我要改個面型喎。好，我幫你整到張柏芝咁嘅面型啦。好，你已經有張柏芝嘅豬膽鼻啦，再加一個，你想要個咩嘴巴咁啊？睇下先，女主持呢個叫咩名啫？咩文啊？一齊落班咩啊？又點解佢哋講咗咁耐都係講落班？我哋已經講完好耐喎。係啊，係算啦，佢哋好中意落班。一路都係講緊落巴溝女。其實佢哋已經飲醉喺度講。係啊，大家咧係醉咗喺度溝女，係咁一路睇住我哋咧，就喺度打字。哎呀，溝女落巴溝女，講好耐喎！你哋真係個半粒鐘都有多啊，我覺得。係啊，我哋講個半鐘，你就講個半個鐘幾緊。可能好掛住 BB 喎，我哋不如請佢去做嘉賓嚟。喂，好啊，好一朵迎春花，即刻停咗添，算啦，我唔唱啦。博哥，播歌啊！博哥咁大件事，因為你唱歌所以要播歌，嚇走晒人即刻係嘛？收到個 telephone。你播啦，你播啦。Hi，頭先我哋講開彭慧玲話好肚餓喎，佢突然間想食煲仔飯。落旺角食煲仔飯，係旺嗰啲煲仔飯好好味㗎，有一間咧好啊。你記唔記得有一間咧係茶餐廳咁樣，跟住咧啲嘢飲咧好杯㗎？唔記得嗰間咧值得你試下，有新出品，有喺邊啊 XO 醬嘅 XO 醬葉煲仔飯， XO 醬唔知咩雞嘅煲仔飯，係但好辣㗎，我諗住試下其他嗰啲仲好味，啲菜㗎。邊間啊？邊間茶餐廳啊？ 30零蚊。近住邊度㗎？近住好多夜冷啊，好多煲仔飯嗰度咯，就係嗰條街，即係係咪金星對面嗰下面嗰條街啊？哦，雖然我都唔係好明。整緊佢問我係咪剪咗頭髮喎？其實係唔係？我只係紮咗邊嘅啫。梳出嚟得。哦，又要講到，我已經好耐剪頭髮。係呢個咧係新出嘅漫畫，呢個就係《天凡之吻》啦，就我哋見咗個本漫畫啦。而家出咗第3期啦，終於幾經辛苦得成幾個月，9月、10、11、12，等咗成4個月先出第3期啊！真係幾經艱苦。講開剪頭髮咧，我琴日影相嗰時咧，咁我影啲 hair 嘅嘢啊嘛，咁咧就係嗰個話我頭好難整，我髮型師又幫我整頭啦。佢仍然係咁樣話我個頭個，哇！你個頭應該整佢喎，咁話喎。點整咧？我覺得係佢自己唔掂，所以就勁話我個頭唔掂咯。係咩？但我整得你頭，你話咪先？但係嗰個髮型師咁樣話你喎。Kelly 梗係啦，心諗佢話我個頭太碎喎，但係我之前已經同佢講咗話，我之前係剪啲斜音咧，到碎音分側邊界嗰隻咧。但係佢話唔應該咁樣剪喎，竟然。但係我話我個頭好厚啊，我一定要剪碎㗎。就算唔剪碎咧，即係都要即係整薄啲我啲頭髮，因為好厚多頭髮啱啊我。跟住佢話我個頭好難整啊，但係咧都冇乜話難整，係佢話難整。琴日佢同我整頭髮又話我難整啦。你即刻攞一塊度出嚟，開翻個會先啦。點啊？我頭要點整啊？即刻空晒眼神咁望住，跟住睇下佢會點答你咯。即刻唔夠膽出聲。哎呀，真係我都
唔知點樣個頭應該要點樣佢先認為容易整，係咪應該齊出即係齊晒咁嗰啲咧？但係好呢啲啦留啊，唔剪啦我就有唔知頭髮留長佢。好亮炳喎。咩佢話咩 Alice and Jimigo 煲仔飯嘅飯焦好好味，冇錯，就係刮佢啲底，刮佢啲椒嚟食，係。真係好味。哇！琴晚咧，你唔係喎，你知唔知一個人瞓覺幾咁可憐啊？點解琴晚唔舒服喎？點解啊勁想嘔啊！點解咧？唔知啊，冇咗你對我嘅滋潤。你係咪有咗？哎呀，我有喜！哎呀，即刻打電話翻屋企口啊，隻夢！即刻打電話翻屋企同我講下先。有喜！咁你點啊？咩啊？文文唔係同你一齊瞓嘅？佢喺上架床。哇！哦，跟住咁你要就同阿 Kelly 講話，我唔舒服啊。冇吧，因為佢教我都瞓覺。咩啊？佢未夠班啦，肯定咩啊？唔明，或者睇咗書唔明，剪碎個頭。唔知佢哋講緊乜，我哋我知啊，佢講緊你個頭啊，話佢冇料到啊，佢未夠班啊。哦，跟住咩啊 ？Jimigo，我估你知道佢係邊個？邊個佢係邊個啊？邊個？你講嚟聽下先。咩 Alice？咩啊？佢叫我整個周杰倫頭喎，阿 Lulu 竟然叫我整個周杰倫頭，唔係得啊！我已經報我要留長頭髮噶啦，我一定要報。你好似已經長頭髮咁。唔得啊，未夠長都報唔到洗頭水廣告，我一定要報到個洗頭水廣告先剪。係咩？其實我覺得係出名咪會揾咯，好似邊個短頭髮都係賣洗頭水廣告嘅。唔係㗎，咁可能都有機咧，係咪先？好，你啱。同埋係長頭髮襯我，係咪先？好，你有噴。哎呀！好痛啊！打咗落大髀，我大髀痹咗啦而家。咩啊 ？Jimigo，你覺得佢係咪好幼稚咧？邊個好幼稚啊？睇下先 ，Jimigo，你好似一個人，我好似邊個啊？其實我都幾似，其實佢真係一個人嚟嘅。其實佢好似人嘅，佢真係一個人嚟。係雖然我似咩咧？我一個人嚟嘅喎。咁雖然我冇一個人，雖然我冇健全嘅智商，講嘢會漏口，但係佢真係仍然係一個人。我係個人嚟㗎。我哋遲啲去學手語。係啊，好啊。我哋樓下咧你咩都話學嘅，有騎馬有繩。我哋好真誠啊！好嚟緊，你嘅探機圖將會密碼嘛？冇錯。星期一就完，星期二嘛？星期三日文啊吓？好啊，咁啊，跟住星期四學執相，好啊，咁啊，唔係星期三就係做 out 嘅，跟住星期四學相啊，冇錯。跟住星期五日文。好咩啊？其實我都幾分似柯德莉夏萍嘅。哎呀，我就嚟死啦！咩啊？阿偉叫我哋兩姊妹一齊拍一個廣告喎，我哋將會有機會㗎。拍咩廣告？唔知啊，佢哋叫我哋兩姊妹拍一個廣告喎。希望有機會啦嚇。咁我哋兩個一齊有錢啊！大家分。啱度問我係咪所有雜誌揾我影相我都會影，但係咧我已經係我一入行嘅時候已經同個公司話，總之泳衣啊、胸圍、底褲呢就唔算㗎啦。講大話，你影個泳衣條。係啊，影個泳衣照，因為咧嗰次係去泰國嘅，咁咧我咪要同啲我好中意嘅 model 一齊去，所以我咪影咯。唔係，你仲有一次係同兩個 model 影㗎。嗰次啊，我俾吳坤㗎，去到啊先知要影泳衣啊，因為佢話係 cover 㗎嘛。唉，算啦，公司，我都唔知咩公司㗎，係都要逼人嗰啲 cover 咧，跟住咧又講俾人聽係泳衣喎，點知一去到話係泳衣喎，激死我！嗰排咧仲要係我最肥嗰排，哇幾肥啊，影咗出嚟。係，不過好我諗都冇乜人知啊，真係唔係大家唔好揾啦嚇，真係好肥啊！但係咩雜誌我都唔記得啦。
但我即係講俾大家聽嘅啦。有咁性感得咁性，有咁3點，有咁3點得咁細。跟住仲有咩啊？便利我係唔影嘅，仲有咩咧？點解啊？唔中意影便利，係點解啊？唔中意。點解？我第時講咯，你影噶嘛？係咩？你講嚟聽下喎，陣間。我唔係我俾你影，你陣間講，你陣間講嚟聽下。唔係啊，一開頭咧，便利咪啱改嗰時咪好鬼鹹濕嘅。佢啊試過揾過我一次啊，我以為係影 fashion 嗰啲啦，點知咧佢揾我影一張相，我諗佢係想用嚟做 cover， 即係成日都會送啲書仔嗰啲噶嘛，想揾我做 cover 嗰啲啦。即係跟住啊，佢衰啊，俾條吊帶嗰啲低胸裙我着啊，跟住自此之後我就唔影咯。係咩？係啊，但係都好似都未算衰喎，其實都唔同埋咧總之係嗰兩個記者嗰啲我就會影。但係你嗰次佢一影咗先定係鹹濕，你次有冇影咗先？逼住影咗咯。我喺度即係揞住晒咁樣影咯。係啊，同埋第一次咧，我影便利咧，又係要人趴喺度，跟住我咪喺度即係隻手擺喺前面，一啲揞住。你冷係好高貴嘅，係啊，就遮住嗰位。其實我就揞住咯，費事啦，咪自己已經冇乜嘢睇，仲要影嚟喎。但係有個 model 同我講咧，即係揾餐晏仔食下啫，唔使咁樣嘅，係咪先？我同你呢度都有大印仔嘅。唔係啊，大印仔係因為我自己唔小心剪嘅。係剪嘅，我喺度玩，唔係我喺玩小學時啊，我喺度玩緊嗰啲教車，喺塊面度剪下剪下，但係其實我唔知喺度剪啲咩，我喺度剪剪自己忽肉仔出嚟咯。但係你係唔覺得痛嘅喎，係咧係剪咗出嚟，即係剪，跟住見到流咗血咯，跟住咧我升咗中學嗰時咧，我有好 friend 嘅同學咧就問我：咦，點解你呢度發拉嘅？跟住咧我就話俾佢，跟住笑到佢趴街啊！真係㗎，係笑到佢死啊！我都笑到趴街啊，笨蛋啊！佢就係哇，有冇人剪自己啊？剪到有笪撈，但係大家係唔覺嘅，因為好細嘅啫，喺呢一邊面好細笪，大家係會唔覺嘅。係啊，如果大家出嚟嗰時，你哋可以要求我俾你睇下嘅，即刻開啲頭髮。望啦，咁樣俾落你隻眼照，望住。喂，仲有我未講完啊！我間公司有個 model，佢都咁講過，但係佢唔係話便利喎，佢話東地喎。係啊，佢話咧嗰個記者咧幫佢影完啲相之後咧，特登我擺落另一本 sex 嗰本。唔係啊，聽埋我講先啦。跟住咧，佢咧話即係特登因為個 model 話想要翻啲相睇下啊嘛，跟住之後。佢話好啊，跟住就話俾你個手提電話號碼好啊咁嗰啲，跟住之後咧曬完出嚟之後咧就打翻俾個 model，即係嗌佢出嚟飲嘢嗰啲喎，跟住之後唔知話嗌佢佢唔知嗌佢去即係夜媽媽唔知去邊度飲嘢嗰啲咯，跟住佢咧就覺得係嗰啲，明唔明啊？唔係啊，嗌咗出嚟飲嘢喎，嗌咗出嚟飲嘢咁點啊？夜媽媽喎，追佢咯係咪啊？有冇人想搞佢咧？係啊，好啊。咁佢有冇去到咧？佢冇啊，佢咁樣同我講啊嘛。咁佢講到大為緊張咁啊，即係講俾大家聽咧，做邊一行都危機啊！大家唔好以為做 model 好開心。我哋要好安全跟住件衫。唔係㗎，同埋我咪淨係影啲純 beauty 嗰啲嘢咯。係咩？係啊。咁你都可以同公司講話，你淨係影純 beauty 㗎，你可以唔影啲奇怪嘢㗎。佢呢排冇，成日都呃我啦，話今日原本話想影個 mask，即係影嗰個，即係揸住啲嗰啲護膚品影就得㗎啦。跟住之後咧去到咧，個記者又要查埋喎。係啊，嚇咁都冇所謂，呢啲冇所謂。影咗出嚟唔靚嘛，都叫你同我簽埋同一間㗎啦。你邊有咁做啊？講到好兄弟啊！係啊，好啊，咁我呢度好大解嘅。哎呀，我哋要走啦，拜拜。我哋夠鐘啦，係啊，不知不覺間係咁啦，拜拜。